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脫單搞得掂，我係 HK Romance Dating 嘅創辦人兼現代紅娘 Anita。上一集咧就係講咗話咧，有邊啲人容易揾到即係一次 speed dating 或者一次單對單約會就揾到對象。咁今集咧就講一啲咧，我哋開業10年見過好多係揾唔到嘅對象嘅人啦。咁佢哋有啲咩特點好唔好啊？成日唔成功嘅人咧，第一咧就係佢哋會唔理自己嘅缺點。咁咧最基本就係可能佢覺得自己比較接啲，佢又唔去開放自己嘅生活，又唔去學下嘢，又唔去培養下個興趣，成日都係咁接。人哋 feel 到你接，覺得你悶嘅話，佢就唔會去 show 你啦。簡單嚟講，跟住咧，或者有啲人嘅缺點就係佢嘅體型爭啲啊。咁可能比較肥啲啦，又或者係太過瘦啦，咁佢成日都係想揾個接受到自己嘅人，咁何不咧去改善自己，去令到自己多啲選擇咧？咁或者係有啲人咧係唔中意打扮嘅，個樣成日都係人群之中最唔起眼嗰個。咁其實呢啲你去化下妝啦，就好似 Anita 我咁樣，我拍片之前我都好唔想化妝啊，但係為咗可以即係大家見到我面色好啲，我都會着翻件靚衫，會化翻個妝啦，係咪？同樣你去識對象，你執翻好個樣，係基本嘅禮貌、尊重，同埋係即係又係為自己開拓多啲機會啊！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介意，唔好覺得揾一個接受自己嘅人。我哋嘅心態係要令到自己更開心，令到自己行出街係有更多人欣賞，同埋係令到自己嘅選擇更加多啊！第二類就係有啲人咧，可能天生要求比較高嘅，咁咧所以佢就可能有啲好多嘢啦，佢都會睇落係好多缺點啊！天都未黑，光天化日你走出嚟，你唔怕嚇死人啊？嚇人條命噶喎！好簡單，例如出去食嘢啦，好多人都會話呢樣嘢唔好食啊，即係喺度揾缺點啊。咁但係明明嗰樣嘢係正正常常冇乜大問題嘅咁樣，咁大家開開心心食餐飯咪得咯，但就唔使咁多批評啊嘛。同樣佢哋即係望人咧，亦都係好容易睇到人哋缺點啦，好容易講人壞話啦，即係好容易係覺得呢個人唔好啦，或者甚至係呢個人都做唔到我嘅另一半，因為我覺得佢有 X 咁多項嘅即係未符合我條件嘅一啲因素啦咁樣。咁其實都係長此落去咧，會令自己咧個心態好負面啊！個心態負面關起咗個心窗咧，其實都係難識到對象噶。就算有個好嘢經過啊，咁咧你依家你想開翻個心窗，你都唔係咁易嘅，因為你唔知點樣去開懷地同人傾偈，你唔知點樣去即係平等地對待一段關係，即係可能有時你會覺得嗰個人個樣差過我，或者一啲條件差過我，咁我同佢相處嘅時候，我就可能一種高高在上或者好冷傲嘅姿態啦。特別咧係參加 speed dating 活動嘅時候咧，咁全場嘅異性都係喺餐廳嗰度可以見到你噶嘛。有時你會俾人見到你對住一個咧，即係可能着衫冇咁好睇嘅異性啦，或者係即係你覺得總之人哋對方唔係你個 type 嘅對象嗰啲咧，咁就可能會去洗手間啊，或者好冷漠啊，或者係黑面啊玩手機咁樣啦。隔離位嗰啲條件好嘅咧，佢會見到你呢個狀態噶。咁佢當佢同你傾偈嘅時候，跟住雖然你係好健談，但係佢會都將之前見到你嘅一啲狀態咧，去即係擺喺中間噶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真係要留意下呢點啦。第三咧就係咧，一啲好忙嘅人咧都好難成功噶，因為咧佢返工又忙啦，平時咧又多興趣啦，跟住咧又中意去做瑜伽啦，又或者咧中意去打拳啦，然後咧又中意去旅行啦，又中意約下啲 friend 啦，跟住又要上嗰啲人生課程啦等等咧，全部呢啲即係興趣。呢啲公餘嘢咧都係充斥晒佢所有時間，佢根本撥唔出時間同人約會，或者返工亦都係好忙啦嚇。咁如果對方想約你嘅時候，佢會 feel 到你好忙，你都唔願意投放時間同價值喺佢身上嘅話咧，咁人哋都係會即係選擇第二個噶。咁所以單身嘅你咧，其實如果你係諗住真係要去脫單嘅話咧，你真係要預備多啲時間
去同對方發展嘅。最好咧就係每個禮拜咧可以同佢見1-2次面啦，每次咧可以幾個鐘啦，甚至全日啊，咁樣都係更加好嘅。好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快啲揾到對象啦，加油！記得 like 我哋呢個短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支持下我哋一路咧會拍多啲短片幫大家打氣。拜拜。HKLD 讓你安心交友，高效配對。